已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媽，咩媽？哎呀，你哋兩個都嚟咗啊！唉，嗰個阿 May 啊，我都話唔使 call 你哋噶啦，佢又緊張到死。冇事啊嘛？你睇下。哦，冇嘢，我扭親隻腳啊，醫生同我包紮咗噶啦，冇事噶啦。無啦啦又會撲親嘅。哎呀，講嘢就得人驚啦！我今日翻工咧，有啲雀仔撲埋嚟我度，係咁搲我啄我喎，嚇到我一仆一碌咁咪屈親隻腳咯。哦，唔使驚，而家冇事就得啦。不過你好好休息幾日啊，打翻公司，話俾佢聽，你隻腳好翻先好翻工啊。唔使啦，得噶啦。唔準！你如果你唔打嘅咧，我就幫你打。唉，好啦，我打啦，一人一句。咁就乖啦。 Jessica 嚟啊？係啊，佢係上嚟攞啲嘢俾你喎。哦。Hello。係。Hi，Jessica。你冇乜嘢啊嘛？冇乜嘢，你聽個傻仔同你講咧，實係會嚇親你，佢好誇張㗎。點都好啦，你要小心啲啊，唔好整親個傷口啊。仲有啊，你坐梳化嗰陣咧，一定要用個 cushion 整住個腰，對腰骨好啲㗎。唔該。Carson 同我講啦，話你會休息2日啊，所以帶咗啲旅遊 DVD 俾你解悶。睇下，都係女仔窩心啲。阿媽，你有2個又孝順嘅仔，再加埋一個細心嘅未來新抱，係咪好安慰咧？成日都亂咁講嘢，你搞到人哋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慣晒啦，知佢份人係咁啊。我話時話，其實我都忍咗佢好多年㗎啦。佢自己咧以為自己好風趣幽默㗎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係咪意思？你而家3個咪夾埋嚟串我啊？梗係啦，喺呢個時候唔入你位，幾時入你位先 ？OK， 你講就得㗎啦。下次我實唔留手，我驚你頂唔緊嘅。你唔留手唔緊要，我未驚過，好嘢即管放馬過嚟。你叫我喺你 office 攞支錄音筆，你做乜嘢？支錄音筆對我嚟講好重要。你講咩都冇用，你唔好唔記得，你有今日，都係我一手扶你上嚟。我扶得你上嚟，一樣可以撳得翻嚟落。你咪撳咯，睇下爆唔爆晒你啲嘢出嚟啊！冇我幫你，你會坐得到呢個位？當年你要葉教授死得不明不白，你要我做嘅嘢，我今日可以再做多一次。你唔好喺度阿支阿左。你講咩？你想恐嚇我？我要利用佢重建翻我同阿婷之間嘅關係，我唔可以俾佢當我係敵人，我要佢信翻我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阿婷應該嚟緊接我出院，你走先啦，費事俾佢見到你，佢唔開心。當年你要葉教授死得不明不白，你要我做嘅嘢，我今日可以再做多一次。你要我做嘅嘢，你要。
先接你出院，就即刻趁我來買嘢俾你，成日偷偷地做嘢。咁多人冇翻，寫字樓嘅嘢點可以唔理啊？做一陣間好啦，我整嘢俾你食。不停啊！有啲嘢我想俾你聽。你聽下。你竟然瞞住我買軍火，你信唔信我爆俾張特紙？我睇你點死。到時你要死得不明不白。當年嘅葉教授死得不明不白。我做嘅嘢，我今日可以再做多一次。你唔喺度下知下做，你講咩啊？你想恐嚇我？點解會有段咁嘅錄音嘅？嗰日佢好嬲咁走上去打字，我驚佢搞事。咁啱有支錄音筆喺度，我就錄低二份錄音。咁但係 Edmond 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佢咁講，擺明佢同你阿爸嘅死有關。於是我就託人喺台灣繼續追查，終於俾我查到件事唔係意外，證實係 Edmond 殺死你阿爸。Edmond 係你阿爸當年喺台灣化學實驗室嘅一個助手，係佢設局喺個 lab 度炸死你阿爸。當時大家都以為你阿爸嘅研究成果喺嗰次爆炸之後燒咗，但原來係俾 Edmond 偷咗。過咗1、2年之後，佢就攞翻出嚟當係自己嘅研究成果賣俾組織，從此就上咗位。後來佢就翻嚟香港，改名換姓，借工作掩飾真正身份。如果佢知件事，點解唔一早同我講啊？我一直都揾唔到證據。如果就咁同你講，你一定唔會信，所以冇同你講。而家終於俾我揾到一個人證，我請佢嚟香港，佢聽日就會到。到時我帶你去見佢，你可以親自問佢。好耐冇見啊，趙叔叔。你還記得我嗎？記得。當年你我爸爸台灣嘅實驗室嘅保安員，我仲記得佢成日請我食糖添。對於你父親的死，我真的很難過。你就將當年件事講出嚟。係啊，趙叔叔，你將佢知嘅所有嘢全部講晒出嚟啊！艾文很有可能就是殺害你父親的人，因為當年我收過他的錢，替他向警方說過謊，說他案發當晚沒有去過實驗室找你父親，但是其實他去過的。因為我撒了謊，他就有了不在場的證據，才沒有被人懷疑。這件事這麼多年來一直困擾着我非常的內疚。現在喬先生來找我決定把真相說出來。咁點解而家先講？佢後來去咗大陸，直至到最近先揾到佢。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但是我講了，這麼多年的壓抑，我宣洩出來了。葉小姐，對不起，當年因為我一時的貪戀，令你失去了父親，請受我一拜。咁就算係 Edmond 俾咗錢你，都證明唔到係佢殺我爸㗎。當年警方仲查到爆炸現場，係因為溝錯氫化鈉而出事。警方事後仲發現 Edmond 宿舍有氫化鈉，但佢解釋係用嚟令我做研究。而家諗翻轉頭 ，Edmond 其實一直喺度講大話，呃緊全世界。所有嘅假象加埋，先至令到我同上頭冇懷疑過佢。我明白你係個專業記者，當然係信自己。你可以憑呢啲線索去台灣追查，到時就可以證明我講嘅全部都係真話。我冇懷疑，我信你哋。阿婷而家打算點？我點同我相處啊？我哋講好咗，佢會離開組織，唔再做組織嘅嘢。而家我有病，佢先會留喺香港住多幾個月睇住我。呢幾個月佢會翻嚟做記者，以後組織嘅嘢唔好俾佢知，唔好俾佢掂。有冇搞錯啊？佢翻嚟做嘢，佢出出入入又同你一齊住，要知我哋嘅嘢用乜嘢啊？我同佢傾掂咗，叫佢搬出去住，費事引啲上頭差異。反正都係幾個月，
佢都應承咗。不過就算佢知道組織嘅嘢，都唔係大問題，因為佢都唔想嚟，佢根本就想脫離呢種生活。所以我唔希望以後組織有咩嘢會拖埋佢落水。拖佢落水？我驚係拖定落水就真。你成日都諗住佢，你有冇諗過我哋同組織啊？我哋之前仲查緊佢，驚佢放料俾差人。咁而家點啊？就咁算數？Edmond點死佢知嘅。如果佢想我哋死，早就懟咗我哋出嚟。佢冇咁做，即係唔想我哋死。況且可能 Edmond 自己做嘢唔小心落咗地，俾 ATF 跟。佢驚起上嚟，自己鏟走晒電腦嘅資料都唔定。你都話，佢知道部電腦壞咗，都冇咩大反應。到而家你都揾唔到證據，證明佢一定搞鬼。反正 Edmond 死咗 ，ATF 又查唔到乜嘢。佢遲啲又會離開香港，件事唔好再追究。既然佢放我哋一馬，點解我哋唔可以放佢一馬？佢係我女，我知佢性格，佢係一個重感情嘅人，佢一定唔會出賣我。我跟咗你咁耐，我真係覺得你好偏私，淨係掛住個女。我咁搏命幫你做嘢，你有冇顧過我啊？佢係我女，你係我信任嘅人，我點唔顧你啊？如果我真係唔顧你嘅，當然我就唔會冒險去救你。嗰單嘢之後，你喺馬來西亞已經冇辦法再立足，唔係我帶嚟香港，你早就死咗。你仲話我唔顧你？我知。不過我經歷過咁多嘢咁多事，我驚你會好似我當年咁俾人出賣。我知你妒忌一啲，但係你唔好亂諗嘢。你嘅地位一路都冇變過，我一直都需要你喺我身邊，你一樣咁重要。而家停離開組織，你唔幫我，仲有邊個幫我？冇亂諗嘢啦，返去做嘢啦。唉，你揾我搞乜啊？我呢排好忙啊，唔得閒照顧你啊。講下笑啫，你啲嘢我點解唔搞啊？點啊？有咩玩啊？好，我想你幫我揾個最勁嘅翻譯軟件裝落部機度，順便同我執下佢。你唔係話走嘅咩？我做翻記者啦。留翻低做老本行，又做私家偵探啊！話時話，上次嗰單謀殺案點啊？我俾你嗰個偷聽你得唔得？咩謀殺案啫？我作料吹下水，試下你反應啫嘛。我寫緊本偵探小説啦。唉，唔知你搞乜？唉，其實做人都幾矛盾。有個人無條件咁樣養咗人哋個女10幾年，照計個女應該好感激個恩人。但係如果俾個女知道個恩人就係殺死自己親生阿爸，個女會點咧？唔知喎。如果真係佢殺嘅，個女冇可能原諒佢。喂，我整電腦叻啫，度橋呢啲嘢留翻你自己諗下啦。啊，係啊，我想揾地方搬啊，你成日上網幫我及及啊。哦，我想揾個地方閉關寫小説咧，我有好介紹。我家姐咧做空姐嘅，成日都係飛嚟飛去，咁啊佢想揾人咧同佢 share 個地方，仲要熟人添，啱晒。你家姐冇聽人講過嘅。堅嘅。生化組啲伙計用個探測儀經過檢查，發覺呢度有他、秘麻毒素、相思子毒素3種有毒物質，都真係同出邊啲死症有關。呢度仲有啊！呢度環境睇嚟，好可能曾經做過實驗室，對方仲走得好急，所以嚟唔切清理現場。唔通又喺呢度製造過毒氣？會唔會同恐怖活動有關呢？即刻 call ATF 嚟跟進。呢單 case 最初係衛生署由死者嘅化驗報告之中，證實喺後料中咗他毒、秘麻毒素、相思子毒素致死。
同一時間中咗3種有毒物質咁奇怪，所以我哋重案組就接手調查。天文台有視像監察器，影到不孝女死之前嘅飛行片段，我哋就攞咗翻嚟參考。我哋問過專家，話呢宗孝女每年呢個時候都會飛嚟香港。從專家記錄路線圖，加埋天文台拍到嘅片，我哋肯定呢批候鳥飛過去大埔間廢屋範圍，所以我哋先至揾到呢個地方。我哋 ATF 接手之後，去廢屋攞個證據，證實嗰度係製造毒氣工場，好可能同恐怖活動有關。Kitty， 你嗰度刮到咩料？追翻2個禮拜之前喺科研大學發生咗一單他嘅閉門失事案，單 case 有3個可疑人物，佢哋都有機會接觸擺喺化學物實驗室嘅鎖匙，不過全部喺案發當晚都有不在場證據。一個咧就喺尖沙咀開片俾人拉咗，一個咧就飲滿月酒，另一個咧就上咗大陸，有出入境證明。飲滿月酒呢個放緊大假冇翻大學，打緊啦。OK。Tom Chan。咩事？呢個陳耀星我識佢㗎，佢係我美國讀書嗰陣嘅朋友嚟㗎。呢單失竊案應該同毒氣有關。我會重新調查過，同我攞嗰份詳細口供。富林啦，阿當，你踩翻嗰條線。阿神 ，Alan 嘅 band， 你去大學。Yes sir。Jessica， 你大學有熟人好辦事，幫手跟跟。Yes sir。OK， 我哋分壇先。就咁話，開拖個交俾我，救火爆啱我。你咪好輕輕啊！一陣間問多2問，俾人一錘執翻轉頭啊！你同我定啊，我未驚過。睇下邊個有料先。我想單獨同阿 Tom Chan 傾啊。點解啊？我唔可以同你一齊去咩？哦，你哋唔係朋友咁簡單。你想問咩啊？係咪想問佢係咪我個 ex 啊？嗱，你講㗎咋？咁我直接啲啦，係咪啫？係，志奇啊，成日亂咁講嘢。我諗住熟人，佢方便講嘢咋。我梗係知啦，講下笑啫。我去問石 Q 攞料啊。呢度就係失竊現場。大學嘅化學品咧，全部都係擺依間房。平時咧，我哋就會將依間房鎖住，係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先入嚟呢度攞嘢。我睇過啲資料啊，它係可以用嚟做合金、溫度計同埋紅外線探測器嘅原料。仲可以係殺蟲劑同埋老鼠藥嘅原材料，但係咧，因為含有大量致癌物質，所以好多國家都已經減少同埋停止使用。Tom。
冇事吧？冇事。鐘小姐已經全身沖洗過啦，佢冇受到任何化學感染。放心啦，佢只係吸入咗少少哥羅芳氣體。我已經幫鐘小姐做過詳細檢查，佢冇乜大礙㗎，唔使住院，隨時可以走得㗎。唔該晒你，醫生。你冇事已經不幸中之大幸。聽嚟都嚇親，唞多日，後日先翻工。 Yes sir。個神你都係，後日先翻。Yes sir。OK， 有得食啦。有你喺我身邊，覺得好安心、好安全啊！如果我哋成日都好似而家咁玩，你話幾好？傻豬嚟嘅，冇事。你會唔會成世都咁樣攬住我唔放㗎？哎呀，係咪咁樣啊？攬住唔放，仲唞唔唞到氣？唞得好，仲唞到。我係 Jessica， 我而家唔喺度，請留言。喂，爹哋啊，你點啊 Jessica？我啱打過俾阿豪 Sir， 知道你已經出咗院，我心先安樂啲啫。你冇事啦嘛？點都好啦，爹哋已經喺美國趕緊翻嚟，聽朝就會落機嘅。你記住要聯絡我啊，爹哋仲好擔心你啊。記住打俾我啦喎，拜。我唔覆你爹哋啊！佢咁遠都救唔到我噶啦，我梗係攬實嘅緊要啲噶啦。好啦。啊，可唔可以食啊？有冇味啦？嗱，嗱，你今日放假咧，不如 shopping 咯。shopping？你唔諗住揾你爹哋啊？我就認為咧，你去揾佢好啦。嗱，你爹哋喺法方面嘅權威，你咪去探下佢咯，亦都可以當幫單 case 攞下料。兩父女就冇隔夜仇嘅，探下人唔會死嘅。你唔明㗎啦，我有自己嘅方法去對付爹哋嘅 ，take it easy 就得㗎啦。take it easy，講你就易。如果我咁對我阿媽，一定嬲死佢都似。你阿媽同我爹哋點同啫 ？Auntie 咁好相與啊，就算嬲都唔係真嘅咯。好相與啊！唉，係就係，不過就我諗住扯開話題啊。shopping 先 ，shopping 啦，shopping 啦，shopping 啦，我唔係唔想 shopping， 不過唔想今日啫。阿媽今日又放假喎，咁阿爹又 on duty， 你知啦，佢隻手整親又未好翻，我想翻屋企陪下佢。嗱，冇搞錯啊！淨係識得你Auntie就得㗎啦，唔使理我啦。咩唔理你啊？我而家咪餵緊我公主食嘢咯。喵！要啦。喵！一啖。想賴低我喺屋企啊 ？No way 啊！喵啊！不如咁啦，你帶小公主翻屋企陪Auntie啊，好嘛？
詳細嘅死因報告出咗啦。喺 Tom Chan 身上咧就揾到大量嘅他毒同埋少量嘅蓖麻同埋相思子。嗱，呢3種毒素咧都會破壞人體肝臟同腎臟嘅功能嘅。所以 Tom Chan 嘅真正嘅死因係中化學毒而死。又係呢3種毒啊！呢3種毒同死咗嘅雀仔3種毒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呢兩單 case 係有關係嘅。他係一種慢性毒藥，如果一個人沾染咗過量嘅他，會導致頭暈、手震、説話不清、肌肉衰退，再加埋蓖麻同相思子呢2種毒素，絕對會死人嘅。OK， 根據而家掌握到嘅線索，而暫時最合理嘅推測，就係 Tom Chan 喺實驗室偷他毒之後，仲有大埔廢屋，吸埋蓖麻同相思子，但唔小心發生意外，泄漏咗毒氣，搞到自己同啲雀仔中毒而死。亦都可以解釋埋點解 Tom Chan 中咗毒之後唔去睇醫生咧，因為根本作賊心虛啦。仲有，我哋 check 到 Tom Chan 銀行戶口，發覺失竊案之後嘅第3日，即係星期3，約莫3點鐘嘅時候，有個人喺尖沙咀銀行分行入咗10萬蚊嘅現金入去個 account 度，當時 CCTV 都錄低嘅。淨係睇條片睇唔清楚個樣喎。佢故意唔俾 CCTV 影到佢個樣，擺到明身有事，一定有人收買咗 Tom Chan，叫佢偷啲他毒出嚟。要刮到呢條友，再一清二楚。不過，亦都唔可以忽略可疑嘅人。阿 Benio， 你踩 Tom Chan 條線，查下 Tom Chan 身邊嘅人，睇能唔能夠揾到幕後主腦。其他嘅人繼續 follow 翻自己可疑嘅人。Yes sir。呢單嘢真係棘手，化學嘅嘢佢識我唔識佢㗎嘛。好。呢個係黃國榮教授，美籍化學系權威。3年前幫美國政府處理一單他毒嘅 case， 呢幾日嚟咗香港，喺環大做客席講師，你想知道多啲化學嘅嘢，同Alan接觸下呢個黃教授，聽下佢專業意見啦。Professor， 呢份係嚟緊 talk 嘅 schedule， 仲有化工廠想邀請你去參觀，你睇下有冇問題？係啊，呢2位係反恐 ATF 嘅人，佢哋有啲事想揾你。你好，我哋 ATF 探員，我叫 Alan， 我 partner 阿當，我哋呢係想請教 Professor Wong 嚟嘅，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咧？嗱，兩位，呢度啲資料係我當年處理他毒泄漏事件嘅工作報告嚟㗎。唔該晒 Professor Wong。係咧，咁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嘅咧？3年前到啦，我去鵝洲啊有個小鎮，有幾百居民啊，突然之間患咗種怪病，咁啊當地嘅醫生都揾唔到病因。後嚟美國政府揾我幫手，俾我發現啲居民原來中咗他毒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 ，Professor Wong。唔好咁講，我雖然移民咗美國，但我本身都係香港人嚟㗎，我好想幫到香港警方同埋香港市民㗎。如果冇問題咧，隨時嚟揾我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！係啊，兩位阿 Sir， 點解突然間咧，你都知道咁多關於他毒嘅嘢嘅？唔係發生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 ，Professor Wong，呢方面我哋唔可以透露。明嘅。咁我哋走先啦。係啊，呢度咧係我哋 ATF 嘅卡片，咁上面有我哋聯絡電話嘅。你諗起啲乜嘢想補充咧，打俾我哋。冇問題。啊，走先。好，我哋走先啦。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啦。邊位啊？玩球，我係你好朋友葉銘個女葉婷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婷婷啊！哇，咁大個啦！嚟入嚟入嚟。多謝晒。嚟坐。哇！咁大個女啦，見翻嚟真係開心啊！點啊？我見翻你都好開心。我仲記得我細個嘅時候，玩 uncle 最中意帶我去公園玩啊。係啊，你最中意咧就係公園餵白鴿。唉，講下都成20年啦。我移民美國嗰陣啊，你就細路女，今次翻嚟見翻你啊，大個咁多，真係開心。點啊？生活過得好唔好啊？托賴啦！我大學畢業之後咧，一路都做緊記者嘅工作。呢張個卡片。仲大學畢業添啊！啊，咁啊好啦。婷婷啊，你11歲咋？我爸爸過咗身，後面我知道過冇幾耐，你媽媽都走埋。其實嗰時我心咧都好唔舒服。不過後面我知道阿明有個老死，佢照顧你，咁我心咧叫做安樂啲。所以我今次嚟，除咗同黃 uncle 聚舊之外，有一件事我好想問下你嘅。哦，問啊！
係關於我爸爸過身件事。我想知咧，當年我爸爸嘅死係咪有啲咩內情㗎？點解會咁問嘅？冇，因為我最近發現我爸爸嘅死可能唔係一個意外，可能我爸爸係俾人害死㗎。唔會啩？阿婷婷，我諗你問錯人啦。其實我對呢件事咧，我知道唔係好多。但係你同我爸爸咁好朋友，佢當年死得咁突然，你冇懷疑過嘅咩？其實佢當年咧同啲咩朋友來往，或者講過有冇啲咩好古怪嘅説話，做過啲咩事，你試下諗下，少少都唔緊要嘅，可以講俾我知㗎。件事都過得太耐，我都覺得都諗唔到有咩特別啊。Uncle 啊，其實而家咧係得你可以幫到我㗎啫，我真係好想知道個真相。其實我唔係唔想幫你啊，係啊，我醒起啦，我有個好重要要開啊。哇 ，June 啊，係啊，個 schedule 啲問題你有一日嚟好唔好？好啊，唔該晒。嗱，我應承你啊，我會遲啲再約你出嚟食飯，再慢慢傾 ，OK？ 咁好，個卡片上面咧有我電話嘅，有啲咩嘢你隨時 call 啊。OK， 總之我會應承你再約你出嚟食飯，慢慢傾 ，OK？ 拜拜。唔阻你。放心啦 ，Professor， 我會改嗰啲時間。OK，thank you。喂 Roy 啊，你頭先電話打幾都打唔通嘅？頭先個位置收唔到啊嘛。OK， 唔緊要，我有好緊要事同你商量，嗱嗱聲返酒店。我知啦。我哋已經 check 過，曾經喺大學度悼念 Tom Chan 嘅人，全部都係 Tom 喺大學度識嘅同事同學生，唯獨是呢個人，呢個唔係大學嘅人，佢暫時嚟講係我哋最大可疑嘅人物。呢個人叫范偉豪，英文名叫 Roy， 佢嘅職業係美國科羅拉多一間大學嘅化學系助教。喺大約他讀失事案前3日由美國返港，我哋 check 過佢底，佢同 Tom Chan 喺美國讀書嗰陣時曾經係室友，關係唔錯。識唔識呢個人？唔識佢，不過我發現一個都幾有趣嘅事，呢個 Roy 係黃國榮教授最得力嘅助手嚟㗎。又會咁巧嘅？但係 Professor Wong 又好合作，佢兩個本身有份咁好嘅工，背景又唔差，點都唔似恐怖分子喎。查案冇先入為主嘅，咩事都要跟。傅良亮、阿神，你哋查 Roy 條線 ；Ben、Leo， 你哋踩翻頭條線，跟 Tom Chan 生前日常生活接觸嘅人，睇下有冇料到。Yes sir。大家記住，呢幾千個跟他度，絕對唔可以俾你流出市面。其他人走晒啦，走晒啦。撈好大門，入房揾我。組織最近接咗一單大買賣，我哋會幫拉夫達組織製造一個毒氣彈。毒氣彈？佢哋準備喺廣州舉行亞洲工業高峰會嘅時候，引爆呢個毒氣彈。至於點解佢哋要咁做，真正目標要殺死邊個政要，對於我哋嚟講唔重要。最重要嘅係，我哋已經收咗佢哋大筆訂金，一定要準時交貨。其實呢個計劃已經開始緊，個毒氣彈會分3組人去完成。第一組人負責製造毒氣，第二組人負責裝盒，第3組人負責運輸。1個星期後要喺廣州交貨。咁我可以做到啲乜嘢？第一階段負責製造毒氣嘅人已經到咗香港，你幫手統籌我哋經驗嘅人，去幫住佢哋，同佢哋緊密聯繫。總之要佢哋準時將啲毒氣製造出嚟。組織會派幾多人幫我手？暫時要派4個。有邊幾個？我點聯絡佢哋？交我嚟。
唔知有個咁嘅地方啊？唔通你就係上頭？唔係，喺香港我係第二把交椅，遲啲我都要有接班人，係時候要參與多啲。呢個密室連阿婷都唔知嘅，我帶你入嚟係方便以後做嘢。我哋組織嘅人遍佈全世界，各行各業咩人都有，佢哋大多數都唔知對方嘅身份，就好似你咁。只要上頭同我一召集，就可以叫佢哋為我哋做任何嘢，跟住幫你做嘢嘅就係佢哋4個。只要你講出個暗號 ，Four Birds Flying， 你所講嘅任何要求，佢哋都會照做。你俾我 in charge 咁大個 project， 我真係夠資格咩？你已經係我最信任嘅人，你要上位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就係我左右手。點啊？今日有差人揾過我，做咩啊？佢哋話反恐嘅人，件事好似俾人跟緊咁。我唔想惹到新藝啊！佢哋係咁追問他讀嘅嘢。我究竟知道啲咩嘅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一日最衰得阿湯。阿湯嗰日偷咗啲他俾我，叫我同佢做個毒氣試驗。我話咗唔做啊，我拒絕咗佢㗎。佢又趁我行開，自己偷偷再溝啲毒氣出嚟，仲要唔小心泄漏出去。之後我睇報紙，見到大埔龍沙田區有批死雀，啲雀仔應該係吸咗啲毒氣。班警察應該係為咗呢件事嚟揾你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叫你做先頭部，等你搞單咁大嘢出嚟。阿湯都因為呢件事死咗啦，邊個想啫？出咗事之後，我即係揾地方搬。臨走嘅時候，我檢查得好清楚，冇留低任何線索㗎。好彩，佢哋淨係嚟問個專業意見，我身份佢哋仲未知。係啦，趁單嘢仲未揚出去，我收手唔做。咩啊？收手？得咩？咩唔得啊？如果萬一俾啲差佬查到咩出嚟，我咁多年辛辛苦苦建立我名譽地位，一下子冇晒㗎咯喎，下半世仲要踎燈。係啦，呢單嘢幫唔過。喂，我哋訂都收晒啦，你話唔做就唔做啊？我幫經理都做咗咁多年嘢，冇功都有勞啦。何況我唔話唔幫佢哋做，我係遲啲先幫佢哋做啫。喂，係，我係。好，陣間見啦。經理有人殺到嚟啊！放心啦，我出去同佢哋講清楚。你就係 Professor Wong啊？呢度啲尾數點啊？做咩啊？驚唔啱數啊？係啊，啲差佬嚟揾我問三問四，我驚遲早咧俾佢哋發現我嘅身份。呢件事可唔可以遲啲先做？你想縮沙？係，我淨係想將呢件事咧拖拖先。你翻去同上頭人商量下，有消息 call 我嚇。啲錢攞先啦，我會做緊你。咩話？遲啲冇得傾。你叫 Derek 同佢講，一定要按原定嘅日子交貨。但係我知 ATF 嗰邊已經因為死雀嘅事開始調查行動，再做落去會唔會太冒險啊？總之小心啲，佢哋未必查到啲咩嘅。拉夫大班人唔可以得罪。錢已經收晒人，我哋臨陣退縮，經料仲使做嘅。另外嗰2組人已經開始做緊嘢，而家冇得翻轉頭。無論如何，黃國榮一定要做落去，錢佢就識收。你要俾佢知，話事嘅人係我哋。我知點做啦。請問 Professor Wong 今日有冇時間啊？我有好緊要嘅事揾佢，我係葉婷。Sorry 啊 ，Professor 今日有個研討會要開啊。Professor Wong。你入去會場準備下先，我傾2個入嚟。知道。有冇搞錯啊？我叫咗你哋唔好嚟大學揾我㗎啦。放心喎，
個附近根本冇差人。咁你上頭點決定啊？你嘅要求 reject 咗啦，我勸你咧準時交貨。喂，你哋真係為難我啫。我講笑話咧唔會講2次。你一個 professor， 你應該清楚知道，如果唔可以準時交貨，你會有咩後果？我會再揾你。喂，唔掂啊！你知下最快嘅機位幾時？我哋要離開呢度。定啲啊，我趕嚟㗎啦。Uncle Wong，你冇嘢啊嘛？咁驚嘅？我冇嘢，婷婷你。我唔得閒啦，我趕住開會。唔係 Uncle Wong，希望你唔好避我，我真係想知我爸點死㗎。我唔係想避你啊，我真係唔得閒，我入去開會啊。Professor Wong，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你而家先講。小姐，裏邊開緊嘅係私人研討會，其他人係唔可以隨便入去嘅。幾時翻咗嚟香港㗎？點解嚟咗呢度嘅？維護這場景，給到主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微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，情節極迷離，如墮入混亂是非，投下謊或真沒，笑總有灰燼，對叛徒